大家好，好，歡迎嚟到我哋營養孖寶兄妹嘅 S&K，係，我係 Silas，多謝大家支持。佢係 Hello，我 Kitty，係 Kitty，嗯，係啦。咁咁希望大家咧將我哋呢條片咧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係啦，我哋Silas，我哋今日咧講咩啊？我哋今日講超級加工食品2。係啦，咁啊上次講咗超加工食品1啦，咁主要咧就講咗4個部分嘅，咁主要就係有關原型食物啦，係烹調嘅食物啦，咁同埋係加工食物，加工食品同埋超加工食品。係啦，咁今日咧就更加深入去講超加工食物嘅部分，咁超加工食物嘅部分咧，我哋先追溯翻以前嘅狀況嚇。咁喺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德國曾經咧就製造咗一種超加工食物嘅。咁呢種超加工食物咧係因為當時戰爭嘛，1936年到1942年之間嗰段時間咧，就德國係非常缺乏糧食嘅嚇。咁牛油咧係當時德國一個非常重要嘅營養來源啦嚇。咁有一個製造番梘嘅科學家叫做 Vester，咁佢咧就利用咗煤油去製造咗呢個石蠟啦，同埋跟住去脂之後就變成咗三酸甘油脂。咁呢個三酸甘油脂咧，佢係一種合成嘅脂肪嚇。咁呢個脂肪會係無色無味嘅嚇。咁點算咧？咁佢就加咗鹽同埋呢個胡蘿蔔素同埋一啲嘅帶 ester 嘅奶油味嘅味道咁佢製造咗叫做梅製牛油嚇。係，原來煤都可以變成牛油啊！真係聽都未聽過。係啦，咁佢主要咧就係供給俾呢個潛艇嘅水手因為當時咧喺英法嘅海峽嗰邊咧，英倫海峽嗰度咧，德國嘅潛艇就成日都俾人打沉咁大概50日之內咧，咁嗰啲水手咧就要換人㗎啦，所以就俾佢哋食嚇。咁當時咧大概係1個 kilogram 需要大概60 kilogram 嘅煤先可以製到1嚿牛油喎，即係哇！咁但係用煤做牛油，即係雖然啦，當然我明白嗰陣時係一個打仗嘅期間啦，即係充飢係最緊要嘅。咁但係如果用煤嚟做嘅話，其實對個身體嘅傷害都好大嘅喎，係㗎，個後遺症好多。係嘅，咁佢會造成一啲嘅好似骨質疏鬆啦，因為佢冇鈣㗎嘛，牛奶裏邊含有豐富嘅鈣，但係煤油係冇嘅，咁所以會造成骨質疏鬆嘅現象，亦會咧造成腎功能嘅衰竭喎咁更嚴重咧係會造成癌症啦呢啲就係煤製牛油嘅問題。哦，講起呢個番梘，我都食過番梘。我細個嘅時候咧，我記得有一次咧 ，Silas 咧就我放學翻屋企見到台面咧有粒糖好靚嘅包得，跟住咧我為食，我就問阿 Silas 我話：呢度有粒糖咁靚嘅，可唔可以食㗎？佢話：可以。你咪試下咯。跟住我話：哦，咁我真係攞嚟食嘅，因為真係為食啊嘛，細個。跟住咧攞咗嚟食咧，咬咗一啖啦。我咦，點解冇糖味嘅？點解啲咁怪嘅啲味？皺晒眉頭咁望住佢，跟住佢喺度笑咯。佢就話俾我聽，佢都唔係，我都冇話過係糖，番梘嚟嘅，你食番梘啊！所以我好明白食番梘嗰個道理嘅。咁咧，除咗呢個煤製牛油之外咧，仲有一啲嘅因為戰爭嘅時候飢餓啊嘛，咁啊好多奇奇怪怪嘢出嚟啦。咁有一種叫戰爭麵包咁戰爭麵包咧，麵包通常都係小麥做嘅，我哋用白麵粉係咪？係麵粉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咧，佢減少咗麵粉喎，就增加咗一啲嘅薯仔粉啦咁另外咧就係黑麥啦。咁最嚴重咧係加咗啲木糠喎同埋呢啲嘅諗都冇諗過嗬。咁係哇，咁樣都食得嘅咁但係哎呀，我有聽過媽咪講啊，打仗嘅時候咧，佢哋冇嘢食都係食樹皮嘅。咁因為呢啲嘅麵包用咗啲木碎啦，或者係啲薯仔粉啊、啲纖維咁好多嘅填充物落去之後咧，就重咗好多咁當然食得比較能夠填飽個肚咁當時咧就減少咗饑荒死亡嘅咁呢個係戰爭我哋了解嘅咁第二個咧就係糖精
當時冇糖喎，即係蔗糖啊，咁呢啲喺戰爭嘅時期咧就係好難得嘅。有粒糖好難啦。咁係啦，因為冇糖，我哋其實都唔夠 energy 啦。係啦糖都係轉化做 energy 嘅。咁德國咧就妙想天開嘅，用梅焦油嚟做糖，做一種甜味劑。咁呢個甜味劑咧就好甜咁但係就冇熱量嘅。咁就係糖精啊。呢個糖精咧喺二次大戰嘅時候就因為飢餓嘅，然之後先發展出嚟嘅嘢啦。咁但係二次大戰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差唔多係1980年到2010年到呢段時間咧，就好多人用糖精嘅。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好多人食嚇。因為糖尿病咯。係喎。糖尿病唔可以食糖啊嘛，咁佢就用糖精嘅。咁後來個糖精係糖精去代替，即係叫代糖咯。係啦。咁後來咧就發覺原來糖精係會致癌，咁就停咗啦。係，即係等於而家呢啲糖精咧，用煤做嘅糖精咧，即係等於而家人哋煮嘢食咧，咪成日都講焦糖化咗嗰樣嘢。係啦，其實都係致癌。咁係以前因為戰爭，所以會產生呢啲超加工食物啦，甚至叫化工食物啦。係。咁但係而家咧嘅超加工食物咧，係佢都係用一啲嘅比較低價嘅農產品去製造嘅。咁但係佢會加咗好多嘅嘢落去嘅。咁好似呢張表啦，就好多劑啦，有所謂防腐劑啊、殺菌劑啊、抗氧化劑啊、漂白劑啊、保色劑啊、着色劑啊等等，好多劑，十幾二十樣嘢。咁就一大啲名係我哋從來都唔識啦，啲數目字又唔知咩英文字加數目字又唔理解佢究竟係咩嚟㗎啦，個組合點解會咁樣組合出嚟啦？你見到咧嗰個食品添加物嗰邊嘅適用名稱啊，大部分都係酸嚟㗎喎。係啊，我都見到安息㗎。即係食咗就安息㗎啦，安息安酸。係啦，冇錯。咁仲有咧就小蘇打啦，苯甲酸啦，呢個山梨酸呢啲嘅嘢咁都係酸嚟嘅。咁我哋身體咧就偏鹼㗎嘛咁如果用更多酸咧，我哋就好容易身體發炎嘅。咁我哋再睇下咧，跟住我哋睇呢個。你睇下咧，食物添加劑其實就好多劑㗎啦，啱講過啊，着色劑係啦，就有防腐劑，有防腐劑啦、着色劑啦、抗氧化劑啦、甜味劑啦，係咪啊？係啊。跟住又有乳化劑、穩定劑、增稠劑、香料調味劑，仲有膨脹劑，仲有漂白劑，哇！真係得人驚啊！嗱，咁我哋單去睇下人工色素呢樣嘢咁咩叫人工色素咧？咁當然就唔係天然㗎啦，即係人工成嘅有機燃料咁咧，第一個咧就見到黃五喎，Sunset Yellow 唔係大刀黃五。咁黃綠咧就係 Sunset Yellow 啦即係點同點係啦，Sunset Yellow 黃綠醫生咁Sunset Yellow 日落黃。咁另外咧就紅衫魚唔係。係啦，紅衫魚，不過冇咗個魚。嗱，差好多啊！紅衫魚就成100蚊㗎，以前嘅紅衫魚好好用㗎咁而家得個紅衫㗎啫。以前平好多。咁紅色衫，咁呢個紅衫或者 Yellow Six 咧係有好多問題嘅喺英國啦、喺美國啦或者其他歐洲嗰邊咧就做咗好多實驗研究，發現咗啲事嘅發現咗咧對細路仔會產生過動。即係過動兒嘅呢種問題啦，注意力唔集中啦，自閉症啦，神經行為問題啦，過敏啦、氣喘啦，甚至造成呢啲動物嘅 DNA 都改變嘅，咁會致癌。係啊，所以我仔細個嘅時候咧，我都冇俾啲五顏六色嘅糖佢食嘅，盡量都唔俾。咁咧，我記得我喺細個嘅時候即係中學嘅時候咧，就去過布料廠度做染料嗰個染料嘅顏色咧係啲化工去染噶嘛，咁所以咧嗰個味道咧係好酸嘅，好刺鼻啊！好刺鼻嘅。咁呢啲咁嘅食物咧，其實就係嗰種顏料所做出嚟。
哎呀，好得人驚啊！嗰啲係偶氮染料啊！咁喺當時咧係個布廠裏邊都聞到個味，嗰陣味，你連食飯都唔想食啊！嗯，咁嗱，你又就睇下呢度有個所謂披薩啦，有啲醬料係啦、果醬啦、麵包啦，或者係其他嘅嘢，你猜下係講乜嘢啊？一定係佢，除非唔係嗱，咁就係佢咯啊！咁佢咧防腐劑，係啦，即係永久不變嚇。咁啊，係啦，咁永久不變咧有個古仔嘅，咁一個德國嘅係教授嚇，佢就做實驗做下，哇好肚餓喎，咁啊去買咗個麵包，咁個麵包咧擺喺個實驗室度，但係自己咧就因為工作忙到唔記得咗食嗰個麵包嚇。經過3日之後一睇個麵包，誒個麵包嘅彈性都好好喎，仲佢幾時會壞咧？你話啊，佢自己都驚啊，因為麵包通常擺咗咧佢老化㗎，啊，即係如果你自己做個麵包，你知道麵包會老化之後會硬，或者開始會係發毛嘅。一啲變化都冇係嘅，軟腍腍咁，仲有咁彈性嘅咁。佢話好嗱，研究人員就係研究人員，佢有一個實驗精神。佢話我睇下你哋幾時揾個係玻璃罩住佢，我睇下你幾時壞。係一睇係1個禮拜、2個禮拜、1年、2年，最後20年之後見到佢仍然係嗰個麵包，嗰個教授都做快死啦。咁見到麵包仍然係咁。哇，20年係喎，咯，咁後來咧，好多人咧都仲去到佢實驗室裏邊咧，就係睇個麵包，個麵包都未壞。唔係睇教授。咁所以咧，防腐劑真係好厲害嘅。係啊，因為咧通常咧防腐劑咧，佢個作用係愛嚟抑制嗰個微生物嘅生長啊嘛，係啊，同埋延長佢嘅保質期啦。咁所以過度嘅防腐劑咧就會有咁嘅現象出現咯。係啊。咁啱講咧就話啲苯甲酸啊、酸嘅嘢嗬，去防止呢個係腐化或者細菌嘅嗬。咁呢種嘅防腐劑裏邊包括咗苯甲酸啊、亞硫酸啊、硝酸啊、亞硝酸啊、山梨酸啊呢啲咁嘅嘢嚇。咁呢啲酸咧通常都係針對啲肉類啦，或者係罐頭啊、醬料啊裏邊，話佢去擺好長時間係嘅都會加咗呢啲嘢咯。係啊，咁加咗有冇影響咧？咁嗱，我哋以前喺70年代、80年代嘅時候咧，就好多人有鼻咽癌嚇。咁嚇鼻咽癌嘅主因咧，就因為係食咗一樣嘢，鹹魚鹹魚炒飯啊，咁就算變成咗鼻咽癌嘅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標的物啊。咁後來咧，除呢個鹹魚炒飯越嚟越少人食啦，又有另外一種癌喎，胃癌啊。咁胃癌係嘅出現咧，同呢個亞硝酸胺有關。哦咁亞硝酸胺咧，我哋知道食咗之後會致癌咁，好似啲臘肉啊、臘腸啊都有嗬，同埋呢個煙肉啊呢啲都含有亞硝酸胺比較豐富嘅，比較高劑量嘅，咁都會造成致癌嗯，咯。但係好好味噶噃。好味啊！咁點算啊？尤其是煲仔飯咁你解下毒得唔得啊？解下毒咧，就好似綠茶精華啦，一啲蔬果精華啦，啊，裏邊含有啲偏鹼性嘅中和呢個亞硝酸胺同埋嗰個 係 ROS 嘅嗰個機制嘅自由基嘅，咁呢啲咧都可以改善到呢個問題咯。嗯，咁除咗營養劑之外咧，其實喺自然療法裏邊仍有好多方法可以改善到自己身體嘅。咁食燒加工食物係特別要注意呢啲部分咯，嗯，係咪啊？知道你對會噶啦。燒加工食物咧比較尤其是呢個另類醫療另類療法嗰部係分，你係比較清楚嘅。有機會咧，你就同我哋講下，哇，有乜嘢可以幫助我哋改善呢個問題咯？好啊。只要你一路有 topic 一路講，我就一路慢慢滲下咁啦。咁好似我哋又講下人工甜味劑啦，啱講糖精係咪？咁糖精之外，仲有係阿斯巴甜有蔗糖素，有係呢個乙醯磺胺酸鉀，仲有一啲嘅其他，好似粟米果糖咁呢啲嘅嘢啦咁都係一個係糖類嘅一個甜味劑嚟嘅冇錯。咁呢啲甜味劑咧，
長期食咗落嚟咧，對糖尿病嘅病患其實影響好大嘅。嗯佢雖然唔係糖或者冇糖嗰種嘅成分喺裏邊，但係會引起咗糖尿病病患對甜嘅追求。最後反而使到佢哋嘅血糖不斷升高或者升降得好快，亦導致咗係更大嘅風險。因為當初咧呢個代糖咧出嚟呢個市面嘅時候咧係哇講到糖尿病患者嘅恩物嚟㗎，呢個係啊，佢話後期好快就已經再出咗一啲報告，就係話呢個代糖係會致癌。所以咧就阿斯巴甜嗰部分咧就越嚟越少人用嚇。咁除咗呢個部分之外咧，有個黑色嘅汽水都用呢種嘅所謂零嘅思路嘅呢個甜度嘅喎。係啊，所以我永遠都係飲 original 嘅，好味好多。同用嘅糖都唔一樣嚇。係啦，冇錯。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味精喎。偉大嘅發明啊！呢個係廚房師傅啊。係咯。嗱，呢個廚房味精咧，其實係一個都屬於係好嘢嚟㗎，係咪 Silas？基本上係一個氨基酸嚟嘅嚇，對人體咧冇咩大傷害嘅。但係咧佢嘅狀況，如果食太多，又空腹食嘅時候咧，就會產生頭痛啦、面紅啦，或者係一種叫做麻木嘅感覺啦，係暫時性嘅。所以佢基本上係比較少有嚴重嘅問題。不過咧，有啲人一食咗之後咧，佢就口乾啦、眼瞓啦，中咗一種叫做味精毒啦。我都試過好幾次啊。坐喺個車度差啲瞓着。我啊，你有咩事啊？我試過好幾次㗎啦。我咧個試完係咁樣嘅。嗱，而家咧慢慢又滲下一啲自然療法俾大家，真係自然療法嚟嘅呢個，好自然。係啦，就係我曾經咧，我臨翻學之前咧就要去食啲嘢啦，先至上堂。咁我就去食咗碗河粉，越南河粉，跟住去上堂。我上堂中意坐第一行嘅，咁我就坐第一行。點知咧，哇，大件事啦！我對眼咧完全撐唔大咧，個口乾晒啦。跟住咧，連個老師都問我：Kitty，你冇事啊嘛？你見點啊？我話我唔好意思啊，我中咗味精毒啊，應該。佢即刻咩叫中咗味精毒啊？即係點啊？咁我話冇咩特別大嘢嘅。我話不過我控制唔到自己嘅眼瞓同埋個口好乾。佢話咁點算？你想翻屋企唞唞啊？我話唔使，你俾少少時間我落街買少少嘢飲咗，我就會冇事。咁你快啲去啦咁樣。咁我就係落街買咗黑色嘅汽水，飲完翻上去上堂，咩事都冇。呢個係一個確實係可以解咗味精毒嘅方法嚟嘅。係啊，今日咧就 share 俾大家。咁同時間我有兩個朋友不約而同咧，同我一齊食緊飯嘅時候咧，佢哋就係講緊佢一陣間好眼瞓，控制唔到。我哋快啲攞罐黑色汽水飲下啦。佢話係咪要 original 啊？我話最好係啦。咁佢冇啊，淨係得 zero。我話咁 zero 都照殺。我話飲咗先，睇下有冇效先。咁佢話得喎，zero 都掂喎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個都係解味精毒嘅一個方法嚟嘅。哇！呢個係好好嘅自然療法啦。但係咧，佢嘅原因係乜嘢咧？佢有一個機制嘅。咁主要咧係呢個黑色嘅汽水裡面含有非常高嘅咖啡因啦，咁又有含有糖分啦，咁會使到咧眼瞓呢樣嘢咧就見到佢都驚咁就走咗啦。一躍而遇啦。咁除咗呢個味精之外咧，其實喺超級市場裏邊，你會見到咁樣嘅嘢喎，成個貨架好恐怖啊！依家咁都係你埲牆啊，係嘛？成個貨架全部都係咁甚至係一邊全部都係各一包，各種知唔知點解啊？我唔知啊，好似係疫情之後特別明顯㗎。係啊，因為疫情之後個個都要做廚神啊。係啊，咁可能喺屋企度自己煮嘢，唔識煮嘢嘅人都變咗廚神啊！就係因為呢啲調味包。係唔係周星乜咁嗰個？哇，個個都要當周星星哇！見到佢咧就真係一睇後邊，我乜都唔識。我發覺哇，原來我好蠢嘅
打開即係翻轉面之後，見到好多嗰個標示，裏邊好多咩酸啊，咩乜個標籤完全睇唔明啊！完全睇唔明，佢係代表乜嘢咧？咁打咗個好大，係攞起一包又唔識，攞起兩個包又唔識，好似考試咁啊，乜都0分咁啊，死啊！真係又要當又要留班啊！見到都驚。唔係啊？唔識就算啦，因為你唔識就代表佢唔係好嘢咯。即係佢唔識我，我又唔識佢啦嚇。咁最後結果咧就係啦，大家如果去超級市場買嘅咧，最好係啲新鮮嘅食物啊，好似蔬菜啊、肉類啊、米飯類啊嗰啲係平時我哋食嘅嘢，咁唔好去隨便買啲咧後邊個標籤寫住一大堆嘢你唔識嘅啊，嗰個對身體絕對唔係好事咯。冇錯。咁我哋喺超加工食物裏邊咧，其實要了解到要睇啲乜嘢，然之後我哋先知道，哇，原來超加工食物係咁樣。仲有啊，我最近睇咗一個資料咧，就話防腐劑有問題啊。如果係後邊超加工食物裏邊冇寫防腐劑，你唔好以為係 OK 嘅。裏邊如果有咩2磷酸、3磷酸、4磷酸嗰啲咁嘅磷酸嘅嘢咧，會使到你身體更差。嚇！所以越多磷酸對我哋嘅鈣，佢一個磷咧係換2個鈣出嚟嘅。咁即係哇！即係佢一個磷已經吸咗你2個鈣咯喎。係啊，咁就變成咗你哇！好會造成得人驚啊！鈣嘅損失，骨質疏鬆，或者會造成咗腎結石嘅可能。Oh my god！哦，又長知識啦，多謝你嘅 Silas。所以喺超加工食物裏邊，或者係我哋喺我哋嘅營養孖寶兄妹裏邊咧，其實係同大家分享更多一啲嘅細節嘅嘢，讓大家知道原來呢個係咁嘅。係啦，我哋咧呢個 channel 咧就係專為專程係要將營養啦，同埋點樣揀食物啦，同埋自然療法嘅分享嘅喎。咁咧歡迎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我哋今集咧嘅 topic 呢個叫做超加工食品2咧，就去到呢度。希望咧大家將我哋嘅條片啦 like and share 啦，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下一集見，拜拜。拜拜。
我哋會帶俾大家更加多健康嘅知識㗎。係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